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到嚟 A4 Pension One 日本名古屋06賽車場第3集。好啦，咁啱啱真係超級唔好意思，冇辦法直播俾大家睇，因為咧我部手機懷疑係過熱啦，係啊過熱啊，所以咧可能拍唔到嘢。咁但係唔緊要嘅，咁我哋而家啦，不如我哋睇下我張分子先啦。咁咧，我今次咧就第一次揸嘅，即係第一次揸車啦。咁咧，我覺得我啲成績都唔錯嘅，咁可以俾大家睇下。61.6分，啱啱好合格嘅。咁啦，其實呢條賽道咧係非常之闊㗎。咁但係啦，就唔好亂咁片嚟片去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好容易鏟出去草地嘅。咁啊，條賽道啦就大約係長1901.5米，即係1公里。即係如果你哋兜啦，條嗰個圈咧就1901.5米嘅。咁啊，佢哋有分 A、B、C、S grade 啦 ，S 係最勁啦 ，A 係第二 ，C 係最尾 ，B 係第三。咁咧每一項咧都有25分嘅。咁我第一項啦就係16.1。第二項22.9，第三項6.2，第四項16.4。咁好啦，點解我而家要拍片呢？因為我而家咧就準備食嘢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好美麗嘅水池啦。咁但係咧呢度唔玩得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一間食 pizza 啦，嗰啲嘢。咁其實呢條賽道有咩特別咧？就係其實呢條就係F1格蘭披治大獎賽嘅一條賽道啦嚇。咁啊，其實啦，咁我可以咧就放大嘅嗱。咁不如咧，我哋跟住呢架車就行一行。咁啊，呢個啦，我放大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啊，等陣啦，佢哋會經翻原路，咁咧就嚟到嘅，係啦，咁咧就咁樣啦。呢度兜過去，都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嗰啲咧就係起步嘅。咁啊，佢亦都會有個專業嘅攝影師啦，會幫你影相。影完相咧會擺喺個相框嗰度。咁擺喺個相框嗰度嘅時候，咁你可以自己攞分。咁啊，有個相框咧可以買嘅。咁大約啦，嗰個相框就係2800yen，係啦。咁但佢都會再有個套俾你嘅，咁嗰個就0 yen 嘅免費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去買啦。好啦，咁其實啦，呢一個叫咩啊？06賽車場咧就應該就差唔多完啦。咁咧之後我都會拍啲精華片段啦，咁就係擺上去 YouTube。好，咁我哋就呢一個06賽車場直播3條短片，名花之里4條完結，以及嗰個歐力都完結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其實未完噶喎。之後咧仲有更多唔同嘅，咁啊之後啦，我哋可能會錄啲 shorts 啦，咁咧歡迎大家再睇下嘅。咁如果大家覺得呢個06賽車場都幾靚啊，名花之里好靚啊，歐力好好行咧，咁即係證明我介紹得好啦，係咪？即係證明我介紹得好啦。咁好啦，咁可唔可以CLSS 啊？係啦 ，subscribe 啦 ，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， 求下你哋啦。我就嚟咧，觀看次數達到1萬啦。咁如果咧我訂閱人數有50個嘅話咧，我已經可以係拍直播啦。咁直播咧，可能之後再嚟嘅時候就可以全程直擊，究竟我哋係點樣揸呢條賽道？好，我哋呢個06賽車場，我哋告一段落啦。我哋之後如果有機會，我哋再喺日本名古屋再見，拜拜。